我想分享一個好經典嘅香港街頭美食，就係魚肉生菜湯啦。嗱，咁首先講講我材料下，我就有125g 嘅急凍巴沙魚柳，咁就開咗冰抹乾嘅水分，同埋我已經將佢切咗粒啦。咁另一個材料呢，就我有30g 嘅木薯粉啦，20g 嘅生粉。嗱，咁我首先呢，就將兩種粉呢溝勻咯喎。攪勻佢先啦，咁好啦。跟住我要用嘅呢就係攪拌機。嗱，咁我將嗰啲魚肉擺落去啦。如果你打嘅魚肉多呢，就用一個大少少嘅攪拌機，或者分開佢啦，分開嚟打啦。嗱，咁我呢就開始用打磨嗰個工具啦。通常打佢一陣啦，咁佢呢就變成蓉咯喎。咁我將呢度嗰啲擺埋落去嚇，佢揈咗上嚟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加調味料，1/4茶匙嘅鹽，1/8茶匙嘅白胡椒粉，洋葱粉1/1，蒜粉1/1，半茶匙白糖。1茶匙美淋。好啦，我哋再攪下佢。嗱，跟住我哋要加入1份蛋清，即係1隻雞蛋嘅蛋白啦。咁約莫係2湯匙到。加入之前我揈一揈佢啦，攪下佢啦。我哋再攪下，跟住呢，就將我頭先攪勻嘅粉呢加落去啦。跟住就打磨啦。嗱，用個刮刀呢，佢打嘅時候啲粉揈咗上嚟，撥翻落去啦。再打，我哋睇下啦。哇！你睇下幾滑。嗱，個魚漿基本上已經打好咯喎，咁我哋要攞佢出嚟先。嗱，咁呢個就係我哋打好嘅魚漿啦。嗱，你睇下好滑好靚嘅。嗱，我就預熱咗一煲滾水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放魚肉落去咯喎，就揾個匙羹，不約莫都係1茶匙到啦。然後揾個刮刀撥落去。嗱，攪一攪佢，等佢唔好黐底下。嗱，咁你見到佢浮面啦，就唔好咁心急拎出嚟嚇。因為有時呢，佢表面熟，入邊未必熟晒㗎，煮耐少少。嗱，我哋落晒咯喎，由佢滾多一陣。嗱，咁你而家見佢浮面啦，浮面之後呢，嗱，見到佢浮面啦，我哋再煮多佢3分鐘度，咁肯定呢，佢入邊都熟。嗱，咁3分鐘之後，哇，發到好大啊！我哋撈佢出嚟啦，就擺落啲生菜面。嗱，佢一陣間呢涼翻之後呢，就冇咁大粒噶啦。啱啱煲滾呢，就係咁嘅。好啦，嗱，我一開始煲嘅水呢，就1500cc。咁我呢就煲咗啲去啦，我加調味啦。其實調味呢就好睇你個人嘅啫，我就會用半茶匙鹽啦，1茶匙糖啦，然後呢再加入1茶匙雞粉，呢個就係我湯底啦。
咁我滗咗啲湯落嚟啦，落去咧我就嚟食得噶咯喎，煮滾個湯先。嗱，滗落去啦。我哋可以加一啲香菜啦，加啲香菜喺湯個面啦，增加佢香氣啦，亦可以加啲青葱粒啦。咁多少啊，真係你自己中意啦。咁然後呢，就根據你個人喜好。有啲人咧會加啲麻油，有啲中意加啲胡椒粉添。嗱，你自己中意點咪點咯。譬如我咧會加入1茶匙嘅麻油啦，等佢香啲啦。嗱，啲碗又係咁啦。至於胡椒粉呢，就自己喜歡咯喎。我會加少少啦，1/8茶匙啦。好啦，我有嘢食啦，唔係咁難做，大家不妨試下。